今日我哋嚟解構下熱呢個中文字，你有冇諗過點解下面會有四點嘅呢？故事開始啦，呢位係肥嘟嘟嘅阮先生，佢手上捧住一嚿泥土，準備去種花。佢將泥土雙手捧高，呢個動作就組成咗熱字嘅上半部。點知突然之間，阮先生腳底無啦啦冒出咗四個小黑點，到底係咩嚟㗎呢？記住啦，呢四點絕對唔係水滴。佢哋其實係四團熊熊燃燒嘅猛烈火焰，呢四團火叫做四點火，就好似石油氣爐啲火咁排得整整齊齊。袁先生喺上面被烤到滿頭大汗，不停跳來跳去，大叫：真係好熱呀！寫字嗰陣要留意，呢四點火必須要排喺同一條水平線上，穩穩陣陣咁托住上面。所以熱字就係由上面捧住泥土嘅人同埋下面嘅火爐組合而成。而家清楚晒啦。